車路士得下得下咧，就得到比利物浦更加低。啊，即係利物浦咧個走勢咧係向上，好似啲美股咁向上。係咯，屎！你呢個真係好難說服到我哋喎。嗰啲叫做咩咧？即係嗰啲叫咩？買股票嗰啲咧，逢高咧就要拋。係，車路士逢高逢升就要拋。利物浦逢跌咧就要買入。OK， 長線嚟講，梗係利物浦長線就要睇好，車路士長線就要撲街要沽噶嘛。師兄唔同喎，而家係車路士係咁買入喎，利物浦冇買，冇咩買入。咁係啦，就係撲街咯。星期二晚直播時間8:00，好播送。大家論述足球要好似師兄咁，要客觀少少。